Hello， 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Casper 媽媽嘅 channel。我哋今日會一齊出發去農場，去認識下唔同農場動物嘅中英文名稱。去到最尾呢，我哋仲會一齊唱《MacDonald》呢首兒歌喎。準備好未？我哋而家開始啦！我哋出發到咗農場啦，小朋友，我哋一齊讀一次啊！農場，農場 farm。我哋嚟到農場呢，見到好多唔同嘅農場動物喎。我哋準備去睇第一隻動物啦。呢一隻就係牛，牛 cow。我哋一齊讀一次呢一句句子啊！農場裏我看見牛，農場裏我看見牛，讀得非常好啊，小朋友。我哋再去睇第二種動物啦。呢一種係咩動物啊？冇錯啦，呢一隻就係馬，馬 horse。我哋一齊睇下呢隻馬仔呢喺度食緊嘢喎。我哋一齊讀一次呢個句子啊！農場裏我看見馬，農場裏我看見馬，讀得非常好啊，小朋友。我哋再去睇第二種動物。呢隻動物呢白雪雪，有好多毛喺身上邊嘅喎。呢一種動物叫做羊，羊。小朋友睇下有幾多羊仔喺度散緊步。我哋一齊讀一次呢個句子啊！農場裏我看見羊，農場裏我看見羊，讀得非常好啊，小朋友。我哋而家去睇第二種動物啦。呢一種動物叫做豬，豬 pig。我哋而家一齊讀一次呢個句子啊！農場裏我看見豬，農場裏我看見豬，讀得非常好啊，小朋友。我哋而家出發去睇第二種動物啦。呢一種動物就叫做兔，兔 rabbit。我哋一齊讀一次呢句句子啊！農場裏我看見兔，農場裏我看見兔。Very good， 小朋友讀得非常好喎。嚟到呢一種動物啦，佢就叫做鴨，鴨 duck。我哋一齊讀呢句句子啊！農場裏我看見鴨，農場裏我看見鴨。小朋友都非常努力喎，Very good。我哋而家去到睇最後一種動物啦。呢一種動物叫做雞，雞 chicken。我哋一齊讀一次呢個句子啊！農場裏我看見雞，農場裏我看見雞。小朋友真係做得非常好喎！我哋今日呢，一共學咗7種農場動物嘅中英文名稱。我哋而家一齊聽下《MacDonald》呢一首兒歌啊！小朋友可以跟住一齊唱喎。
望大家都可以支持 Casper 媽媽嘅影片創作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請我飲杯咖啡啦！各位小朋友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啊！等 Casper 媽媽俾個手指公你先 ，very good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